由而家至深夜12點，香港電台第一台。Hello， 各位聽眾晚安啊！歡迎嚟到星期三晚嘅廣東廣西。咁啊，直播室暫時有休日啦，同我蘇軾嘅。咁我哋今晚嘅題目呢，就係秦末楚漢爭霸啦。咁點解我哋講今晚嘅題目呢？就因為其實而家香港歷史博物館啦，即係尖沙咀嗰個香港歷史博物館呢，就係一個非定期嘅展覽搞緊嘅。咁呢就係講呢個秦漢文明展。咁我哋今節咧最後就揀咗啦，因為我哋一間都會講秦漢即係秦末嘅楚漢戰爭啦。咁我揀咗呢首咧，阿霸王最後唱嗰首歌咧就係《霸王別姬》，咁咧就由張學友同埋夏妙然主唱嘅。我哋翻嚟繼續講呢個秦末楚漢爭霸。力拔山兮氣蓋世，時不利兮追不逝，追不逝兮可奈何，如兮奈若。天風暴，低手獨嘆奈何。情在心，情永莫忘。離去本惡運來到，情未冷，也應該割斷。此刻欲說無言。由而家至深夜12點，香港電台第一台。各位聽眾晚安啊！歡迎嚟到星期三晚嘅廣東廣西。咁我哋今晚嘅題目呢，就係秦末楚漢爭霸啦。直播室有許楨啦、休日啦同我蘇軾嘅。咁啊，頭先我哋講咗好多而家喺香港歷史博物館舉辦緊嘅秦漢文明展啦。即係冇錯，即係我哋係可以透過睇文物
加深你對歷史或者係史書上邊記載嘅一啲信息嘅認識，所以好鼓勵大家真係去睇下呢個文明展啦，即係真真正正咁睇下啲文物啦。咁我哋今日呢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喺播歌之前呢，我介紹咗下個聽日嘅節目先，就係鄧達智啦、黃宗憲啦同埋李健雄呢就會講孤身走天涯嘅。咁我將呢個介紹歌嘅時間呢交俾呢個許晶。係咁今日係2025年嘅5月14號啦嚇，咁喺40年前嘅今日呢，咁翁美玲女士呢就離開咗我哋嘅。咁而佢喺《楚河漢界》呢套戲入邊呢，佢係好特別咁樣就客串咗一個杜撰出嚟嘅人物，就叫做玉蝶兒嚇。咁呢，我哋亦佢呢套戲都好特別嘅呢，就係話佢香消玉殞之後啦，咁相關嘅電視台呢，就先至播出咗呢一套戲嚇。咁喺佢離開呢個世界，即係40年嘅今日啦嚇。咁呢首歌亦都係送俾大家，亦都緬懷一位咁出色嘅女演員嘅。就係《楚河漢界》嘅插曲《楚歌》，張學友主唱嘅。拜拜，拜拜。以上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。淡淡野花香，煙霧開似夢鄉。別後故鄉千里外，那世事變無恙。池塘有鴛鴦，新約追兩情長。已是故鄉光已亮，已照在愛河上。我卻在他鄉，千里還散，風雨他鄉，鄉音我願聽，家裏走我願能上。莫道隔千山，朝夕裏也夢想。但望有朝新花蝶，對抗着風雨霜。